呢位就係今日翻到嚟怡保Stadium啦。一朝早咧，聽聞咧呢度有一個牛腩粉咧，從1949年咧就開始經營噶啦，傳承3代人，已經有70幾年歷史嘅。咁勁咧，就一定要嚟試一試個牛腩粉啦。檔口咧就呢個啦，39號檔口嘅牛腩粉。呢度除咗牛腩粉之外咧，仲有埋啲洋料嘅，好似釀豆腐啊、魚蛋啊等等嘅，全部都係老細親手整噶啦。牛腩湯嘅湯頭咧非常之濃郁啦，而且好鮮甜嚇。牛肉嘅口感咧就比較可惜啲啦，好多都碎碎噶啦，但係味道咧就相當之唔錯。食到最尾咧有一個陳皮嘅香味，而且牛肚咧咬到最尾咧嗰個陳皮香味更加嘅重啊。至於洋料方面咧，雖然係親手整噶啦，但係就唔係我中意嘅嗰類型啦。好似魚蛋咁樣咧，食起嚟嘅口感咧就係腍腍咁樣嘅，就咪好似西刀魚蛋咁樣噶啦。總體嚟講呢度牛腩粉咧，除咗肉會碎咗啲之外咧，整體嘅味道咧係相當之唔錯嘅。中意食牛腩粉嘅觀眾們咧，一定要試一試啦！揾食高高，我哋下次見。